各位以松 .hk 嘅讀者，你哋好啊！貢田嘅芭蕉線就聽得多啦，你哋有冇見過呢把商業線呢？呢把商業線呢，同平時我哋見到芭蕉線最唔同嘅地方，就梗係佢有兩個線葉啦。佢呢同平時啲風扇一樣呢，係會有3個強度嘅。咁呢，只要長撳第一個強度就會着㗎啦。咁佢最特別嘅地方呢，就係佢呢兩個線葉呢，其實係可以喐㗎喎。當咁樣呢，喐成咗相對之後呢，就可以一邊吹住我，一邊吹住我嘅朋友啦。咁有時我想自己吹得大風啲嘅話呢，咁我呢仲可以將佢其中一邊反過嚟自己呢一邊，咁就可以加大嗰個風力㗎啦。想知呢把商業線個強度係點？我哋準備咗一啲指數，一陣間同佢做個小測試。我哋仲會用埋而家好流行嘅芭蕉線同佢做個小比較。而家就等我親身測試下呢把商業線嘅風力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呢就一樣用翻芭蕉線較翻最強嘅強度，睇下嗰個分別嘞喎。雖然呢把商業線呢風力就冇芭蕉線咁強啦，咁但係呢佢就勝在嗰個聲音冇咁大，同埋佢可以坐台使用。